晨，歡迎嚟到 Cover Channel，我係希神。咁啊，雖然我係 Being Production 隔離台嘅，但係今日我入侵咗呢度，知唔知點解你？我係輸晒。你輸咗啊？係啦，因為佢哋垃圾。係啦，咁喺詳情可以睇翻上一條陀螺片嘅時候，你會發現佢哋成隊都輸咗俾我。咁啊，所以今次就係大懲罰啦。懲罰就係開呢一箱最新嘅犬夜叉，俾佢過嚟開咗我哋嘅犬夜叉。係啦，總之簡單嚟講啊，佢嘅大懲罰就係如果開到 Where 咧，唔係入我數嘅，但係佢會請我食早餐。我哋又睇下晏啲嘅早餐有冇着落啦。OK AP 殺生丸 AP， 即係普通啲 AP， 因為佢得兩隻色，兩隻色佢就會每盒都有啲白卡 AP。一邊開3張好似係。一邊開嘅時候講下我嘅目標先。我係中意殺生丸嘅，因為我好中意佢最後係黐埋咗蘿莉。條都中咗個十包。鋼牙，即係你鋼銀河抽鋼牙喎。多條。殺生丸呢個咩啊 R 字。殺生丸條靚中咗一半啦而家。殺生丸喺度。因為殺生丸係蘿莉控咧，所以我對佢係幾高評價嘅。喂，有好多 AP， 都幾靚啊！你睇係攬攬喎，名場面。最值錢係邊張啊？呢一 set， 即係大獎係咩啊？大獎就梗係啲 number 嘅 AP 啦。中咗壞人，來羅必安。哎呀，我第一盒嘅星係 R 星，直接甩咗出嚟，係尼辣嘅 R 星。尼辣。冇乜印象，鹹濕仔，鹹濕仔，咁我有啲印象啦。個鹹濕仔大家知唔知呢張係 final 啊？知唔知呢張 final 中文係點譯啊？係我一定會拼命保護你啊！好毒啊呢句，即係細個就係睇得太多呢啲，跟住用呢啲去追女仔咧，所以就淪落到而家要拍片啦。冇喎，冇嘢喎呢一半。壓彈弓，因為我哋台好興壓彈弓嘅。哦，係咩？係啊。呢張係女主角叫啊，同我坐低，跪低，擘大口，擘大口。冇喎，有張來自遊戲王嘅超人盒。殺生丸嘅一你使唔使講解下㗎？定係你哋唔係講解㗎？懶得講咯，我哋直接拍對片就算啦。呢個係七寶寶寶。應該都可以呃女仔，唔係應該都係。喂，我兩個都係小羅。迷你嘢。喂，我唔係咁好嘅啫。犬夜叉嘅假靈啊！呢個係犬夜叉個前世個 X。嘅前世唔係前世個 X。佢哋嗰代嗰啲年輕人搞到好複雜啊！係啊，啲關係好複雜啊。第一，鋼牙啲靚啊嘛，呢個係。屌，你真係中咗鋼牙。係啊，食唔好抵啊 shit！ 唔要呢個傻鳩啊！喂，好樣衰啊！你戴翻個套先。你戴啦，咦？鋼銀河係會開鋼牙。妹豬。粉紅色喎。AP 粉紅色喎，咁你要 AP 粉紅色喎，AP 紅色啊！咁你慢慢手唔好震啊，唔好震喎。但係唔係點解係金色啊嘛？你對住，你冇 out flow 啊！我哋一齊嗌佢哋啊！唔通今次係真係？哇！16，做翻次啊！沙丁牛，加底！我中喎，我哋台終於中翻啲有啲標誌性嘅嘢啦！終於啊，係喎，真係第一次 number AP 喎，手震而家 number AP 都中，呢個都係小羅嚟喎。number AP 都中咗，剩低嗰啲不如唔要啦。咁唔好。得唔到。啱啱一甩出就係啊！即係你兩口嘅啊？咁 AP 係 AP 係爆配㗎 ，AP 係一盒就爆出嚟，好似係得㗎。係咪有學生妹造型？係唔係喎，佢係個無女造型啊！
OK，主轉啊！佢係講佢即係啲入翻個靈魂落個公仔度啊，跟住佢呢啲係幫佢吸靈魂嘅一啲妖怪。死火啊！我依家拎唔到卡度，哦係咩？手震緊。唔使咁震嘅，定啲。1、2、3。哦，係呢個殺生丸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哇，好閃啊！好鹹濕啊佢個樣。係咪？好高傲嘅眼神，你可以見到佢呢度仲有啲金粉嘅 design。之後再俾 close up 大家睇，非常之漂亮。喂，有貨。哇！第二張殺生丸同款。即係叫你砌殺生丸玩下。係咪 key 卡嚟㗎？如果繼續啦。跌落㗎啦，應該佢係呢個 R 星，即係基本上係叫你試下玩殺生丸，同我哋對戰喎。嚇！即係你邀請我拍下一條片啊？係啊，而家收好貴㗎喎。咁㗎，我哋有台嚟㗎嘛。你而家含金量高好多啊！含金量已經好多。你喺度就已經開到 AP 啊！我哋個四個人一齊。你哋今開咗咁多箱都開唔到啊！我俾㗎。誒有 rare 甩走先，係甩咗兩張，甩咗兩張啊！係呢個神樂，係咪衰人嗰邊㗎？係奸角嗰邊，不過但係佢靚喎，係最後俾內樂殺死咗好多金邊喎。呢盒最後一包，哇！第一次抽中，呢個係珊瑚啊！我已經唔記得佢把武器係咩，但係好大把嘅。回力鏢啊，一把飛來骨啊，叫做佢嗰把武器，睇嚟真係好有愛咯。有睇晒㗎都。哦，係咩？係煲晒。我淨係細個嗰時再講。威啊，出嚟啦！啊，係壞人嗰邊個妹妹神武啊！佢今次嗰啲 design 全部都係有啲金色嘅霧氣喺附近。哇！係兩星嘅七寶啊！七寶有簽名嘅喎。係啊，有個金色嘅簽名喺度啊！係咪我㗎？我頭先話想要。哦，嗱，場外有紛爭啊！你再講。畫緊餅啊，後台喺度。哇，已經開咗接近半個鐘啦。啲興奮嘢已經興奮完啦，可唔可以開翻啲興奮劑俾我？冇電啊！喂，手快一下，保底，保底啊！吉緊又啊嘅，係吉緊啊！冇啊，冇乜貨喎。啊！我落 Beyond 都中晒啦，該中嘅都有晒啦，要有嘅都有啦。咁啊係，而家係嗰啲 NBA 嗰啲垃圾時間。喂，保底啦！哇！犬夜叉呢個係 R 星 R 星嘅，就係兩波嘅一個角色。嚟啦，有 Wear 啦！今次認真一下先。係咪俾埋張三星我？唔知。我哋要中三星係嘛？下一張就係啦。好貪心嘅。我哋要內落必安，成個帝國元一咁。嚟啦 ，Wear 已經出咗啦，喺第二包。Let's go。哦，又係中過嘅，好唔興奮啊！都好啊，犬夜叉。攞去洗啊！呢盒我已經唔想開啦，你開埋佢啦。犬夜叉，誒，你先。Let's go。就喺度落架。殺生丸啊！我有冇中過啊？你冇吧？反正而家佢有3隻啦。呢隻未中過。誒唔係喎，佢係另一張圖嚟㗎。哦，咁未中過喎。蘇下嗱，新㗎呢張係之前中嘅，呢個係而家中嘅4輝同5輝係嘛？係啊。OK。好，我喺呢個 channel 今集嘅最後一包，最後一次工作，等我認真逐張粒俾大家。咁樣冇人反光。殺生丸個人特寫，必你臨尾須啊！你臨尾都係要俾個殺生丸呢個係嗰個佢哋要爭嗰粒石啊嘛。四圍之。叉！呢個邊個？叉係叉！係叉！係你係咪仲有？仲有最後一盒，快！
開咯，住下。一齊開咯。你係咪呢一半啊？定我自己搞掂埋佢？唉，喺你手上掠奪啊！嚇！你係臨尾直接中咗個直接中咗一個妹妹嘅星子。你仲有一包喎？你啊，仲有一包，好， 3星。 3星，好，俾你啊，俾你啊。點話點好啊？喂，哦，慢慢下先，清水打邊爐，慢慢 jab，準備射落去啦，準備 set 落去啊！佢喺後邊喎。係雲霧，耶！ OK，咁啊，開晒啦嘛。你攞住啲，我哋一齊攞住啲嘢先啦。你試下攞幾張先啊！你唔好望住佢先，你試下攞咗一啲先。嗱，我哋做 ending 啦，今日我哋就拍到呢度啦，再見啦，大家，拜拜。